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啦。咁今日咧就嚟玩一個型嘅遊戲啦，咁要同其他人打啦。哦，一開始就死喎要。咁要儲分數。哇，黐線！咁要周圍走啦，唔可以俾人打中。一嘢就死㗎啦。所以咧就係啦，要好小心啦。所以就唔可以俾人打中嘅。都係嗰啲啦，係啦，咁就超人後邊突襲，我突襲唔到佢啊！哦，一箭雙雕，哦 no！ 呢啲傷又點樣？冇嘢嘅，我一嘢咁樣飛爆對面喎 ，no 射唔到啊！唔好射我啊！我殺人㗎！我殺人㗎！我要一嘢衝埋去打死佢哋！衝啊！哇！爭啲跌落街啊！真係。好啦，要同佢哋打個。喂冇啊！我錯！哇 no！ 我死咗！求其殺！一嘢都打。耶！搞掂！哇 no！ 小心啊！冇啊！哎呀，好渣啊！哇！睇住啦，一嘢搞掂！一件啊！哇！兩支箭。喂？咩事啊？依家要等啊嗬？唔係喎，輸咗啊！咁啊，輸咗啦。咁啊，好簡單，亦都好快嘅一條片啦。咁就係儲分嘅，係啦。咁我今日咧就換咗一個新嘅錄片程式啦。咁係我個朋友嘅朋友介紹俾我啦。係啦，咁咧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Stop。